加重雞啲，加重雞啲，真係好難。
我哋做教學咧，就一定強調咧，就要將呢啲其實應該大家都知嘅，因為你有一日你一定會見到嘅，你唔將個速遞咧嗰個紙皮咧喺門口度插咗等咧，我話俾你聽，藏身曱甴一定幫襯你㗎，係啊，一定會幫襯。一查就拉㗎啦，拉你就揾唔到㗎啦。係啦係啦。